今晚喺沙灣唔係食豬雜粥，但係大家食一個包租公同埋 local 都中意幫襯嘅晚飯宵夜大排檔。佢哋嘅青檸冰冰蝦同埋泰式浸蝦生咧，我想試咗好耐啊！跟落嚟啊！到咗啦，順記地道粵西菜啊！入邊個冷氣大廳已經坐滿人咯。我哋咪開個位點嘢食先。好耐冇見啦，係啊，食宵夜啊？係試下你哋啲新菜啊嘛。好啊，大廳坐滿晒啦，你嚟坐呢邊啦。哦，坐出邊啦，坐出邊啦，好。嚟星哥睇睇，中意食啲乜嘢？順姐，我見你係咪出咗個泰汁浸蝦生同埋青檸冰冰蝦？係啊係啊。乜嘢係青檸冰冰蝦咧？一個比較夏天清爽嘅味道，用一啲越南嗰啲青檸，師傅調咗秘製嘅醬汁嚟浸佢嘅，同一般嘅小龍蝦嘅做法係有啲區別唔一樣，都係用新鮮小龍蝦。嗰個泰汁浸蝦生係咪即係泰國嗰種味道啊？係泰國啲風味嚟嘅，但係咧師傅有少少改良，酸酸甜甜啊，咁開胃啲咯。即係用係新鮮嘅羅氏蝦整㗎係嘛？新鮮嘅，游水嘅，試下嗰個冰鎮涼瓜拼沙蟲啊，有啲新嘅食法，等下上咗我就話俾你知點食。哦，咁神秘啊！嚟試試我哋嗰個白飯魚啊，有種類似椒鹽嘅，比較香口啲。有冇啲咩隱藏菜單㗎嘛？可以試下我哋嗰啲水鱔，可以椒鹽啦，可以炆嘢啦，可以薑油啊。咁啊試下個薑油得夠老講味一個。我哋嗰個脆皮五花肉啊，妹腿必點嘅，即點即燒。有冇粥啊？黃鱔雞子粥啦，食咗啊啱噶啦。真係整煲少少先係。我哋嗰個薑葱爆三鮮啦。薑葱爆三鮮係係啊邊三種三鮮咧？有新鮮嘅蝦啦，鮮魷啊，仲有嗰個花甲。呢個又新菜喎，整個菜添啦，追通菜咧，依家追通菜啱食啊。應該差唔多啊。差唔多啦，你幾個人？好咁整個同你上噶啦吓。OK。今晚呢餐沙灣包租公嘅宵夜咧，真係夠晒有特色啊！有蝦生啦，有小龍蝦啦，有水鱔啦，有沙蟲啦，五花肉啦，白飯魚啦，真係多到數唔晒啊！呢一盤清爽泰汁浸蝦生咧，我就想試咗好耐嘅，用嘅都係新鮮嘅羅氏蝦，現剝殼現浸嘅，食法方面都夠晒新派喎，一羹一隻嘅，試下連埋個泰汁一齊食先。咁樣嘅食法咧，真係零舍正啊！酸甜得嚟咧，帶少少辣味，鮮爽香脆嘅。呢一盤青檸冰冰蝦咧，我就喺網上邊種草咗好耐啦。咁到而家唔使去廣西南寧咧，喺番禺都食到咯喎。老闆娘順姐話咧，佢哋用係新鮮嘅小龍蝦，睇個品質真係好靚喎。個頭咧大細適中嘅，而且每一隻咧都開咗背啊，好乾淨。試一試先，剝咗個殼，再蘸一蘸呢個靈魂個涼盤汁啊！食起身咧一樣好清爽啊！對比頭先嗰個泰汁蝦咧，呢個咧更加清新喎。順姐呢個冰鎮涼瓜拼沙蟲應該點食咧？我教你一個比較新型嘅食法。好啊好啊。嗱，先我哋攞個薯片，再夾一啲配料，再夾一塊冰鎮嘅涼瓜，搭一條沙蟲，好似三文治咁啊！今晚咧真係打開食沙蟲嘅新世界啦！原來薯片咧唔單止可以配魚生，配沙蟲都食到啊！試試先。咁樣食真係有驚喜喎，鮮爽香脆得嚟啊！加埋個苦瓜咧，令到個層次感好豐富啊，好解膩嘅。各位觀眾，呢個菜咧肯定係好多老港嘅至愛啊！薑油水鱔，大家有幾耐未食過水鱔咧？哇，我都幾耐下啦，好想食啊！嗱，佢哋個水鱔咧真係零舍粗啊，證明呢個水鱔咧夠晒身啊，應該食起身咧好正。嗱，一定要攞手食咧，先表達到嗰種美味啊，好厚肉啊！夠晒身啊！啲肉好有質感啊，而且水鱔咧特別有辨識度啊。薑油嘅做法咧特別表達咗老港嘅味道啊。等陣 encore 多幾嚿先。呢一碟薑葱爆炒三鮮咧，又係佢哋嘅新菜啊。入邊有花甲啦，有魷魚啦，有鮮蝦喎。整嚿魷魚試下啦，飲飲個汁先。食起身咧好有鑊氣，好入味，一樣味道係好鮮嘅。呢個就粵西特色菜嘅味嚟啦。呢一道菜咧叫做風沙白飯魚，風沙雞啊聽過啫，原來白飯魚咧都可以風沙嘅做法。嗱，每一嚿咧都炸到金黃色嘅喎，試試先。咁樣做法個白飯魚咧，同蒸蛋嘅真係唔同喎，外脆內鮮，而且好嫩嘅喎。上次試咗佢哋嘅禾蟲燒雞真係好正啊！原來一個脆皮五花肉咧，都係佢哋嘅招牌嚟，都係即點即燒嘅，睇落去咧都夠晒脆嘅。試下佢哋推薦嘅食法，飲飲佢哋呢個秘製嘅辣椒孜然粉，再搭配個生菜夾住一齊食咯，試試先。即點即燒嘅五花肉咧，真係零舍香脆喎，搭配咗個生菜咧，好解膩。呢一煲蝦醬追通菜框咧，上台嗰種吱吱聲啊，
係放咗五花肉同埋蝦醬落一齊煮嘅，哇，聞起身咧都夠晒香嘅，夾住個五花一齊試試。呢種食法咧，對比一般炒通菜咧係特別入味、特別上頭嘅，搭配埋個蝦醬咧特別鹹香啊！呢煲黃鱔雞子粥咧就係今晚捱夜睇波嘅動力啦，瞓起身晚晚到燒休啊！開一碗試下先，一定要掂埋個雞子啊！嗱，精精神神俾隻雞子你聞，試試先。咁樣搭配個粥咧，一定似係鮮甜喎，加埋個雞子咧，今晚會唔會成個男人翻晒嚟啊？今日呢一餐新派加老港味嘅宵夜，真係抵食得嚟，嚟石正啊！刷到視頻嘅朋友會唔會嚟沙灣試下呢？番禺有咩好嘢食，記得話知啦。